大家好啊，我係 Felix，喺 Hong Kong Space 啦，我係教攝影嘅。咁隔離呢位咧就係我嘅學生啦，Isaac。Hello，咁係啦，今日我哋最主要咧都係講下唔好睇小你身邊部手機啦。咁而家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咁Isaac，咁我哋而家今堂，我唔好咁講今堂啦，我哋好 casual 咁傾下啦，講下用手機啦，係啦。咁手機我個睇法咧，喺而家呢個年代咧，其實除非你要參加比賽啦，放大相啦，你會用相機啦。如果唔係咧，好多時咧，我自己都係嘅。我都去好多地方啦，我都係攞住手機，因為手機嗰個方便程度咧係真係超乎你想象。啱啊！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手機攝影先啦，最重要有啲咩咧？呢個我知，你知？我讀攝影啊。OK，巴閉，OK，係。不過俾我諗一陣先。好。記得啦。記得係啦，OK。構圖。構圖係。係啦。仲有咧？構圖嚇？唔係淨係構圖。廚神啊，記唔記得啊？打邊爐最緊要有個咩啊？有個爐啊嘛。OK，你 fine。手機攝影，你冇個手機，你何來有得影咧？係咪先？係咪爛 gag 啊？OK，講下啫。OK，冇錯，構圖好緊要嘅，個思維好緊要嘅。即係無論相機又好啦，手機又好啦，喺我哋嚟講咧，最緊要有個思維。有個思維咧，乜嘢有個 tools 嚟嘅啫，器材輔助我哋做嘢嘅啫。好啦，咁又講下啦喎。頭先講構圖嘅叻仔啊，記得啊。有啲咩構圖啊？分享下。俾幾分鐘我諗一諗。冇啦，大佬，要夠晒鐘啦，已經 overrun 啦，冇得幾分鐘。黃金分割法啦。黃金分割法 OK。跟住對稱啦。對稱。symmetry 啦。symmetry。leading lines 啦。OK。係啦。差唔多咯。其實嚟嚟去去好多都係我諗最簡單講一樣嘢先啦。頭先講嘅嘢都係令到張相咧有輕重，唔好一味側重一邊，或者一邊太重，係平衡成張相。最重要就係咁。嗱咁啊，其實我哋講好耐啦，不如我哋又去片睇下先啦，好唔好？好啊。好啦，嗱咁咧我嚟呢度第一張相啦。咁其實咧，而家我講下先，而家所有嘅相咧，我都係用手機拍㗎。呢度咧喺一個伊朗。伊朗咧好多啲即係紙咧係唔可以攞相機入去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舊年去啦。就係因為唔可以攞相機，所以我哋攞手機入去影。啱啱就係嗰個時刻咧，就係着燈。我原本入嗰時未着㗎，亦都見到一個真係好虔誠嘅信徒啦喺佢前邊啦。咁成張相咧，你睇到個構圖咧，其實有個透視啦。係。我同埋咧，我專登咧將個角度咧撳到好低，令到咧有個宏偉嘅感覺。咁呢個咧就係都係手機相，係啦。咁我哋賣廣告啲，我呢邊係冇錯，係啦，牙膏 OK。咁啊嗱，另外又一張啦，咁啊都係伊朗嘅。你睇到咧，而家手機咧都幾 powerful。你睇到呢啲夜景嚟嘅，其實係未黑晒啦，差唔多做到好平衡啊嗰樣嘢。但係最重點咧就係你識得構圖。嗱，你睇到咧張相咧，其實都可以講係1/3嘅，成個啲寺廟嘅比重啊、對應啊，同埋嗰幾支尖嘅嘢咧，即係嗰啲塔頂都係講緊挨埋1/3，令到件事係平衡啲嘅。嗱，呢張咧就係打卡位嚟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又係嗰啲嗰啲 building 啦嚇，我唔記得咗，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入邊咧，佢個重點咧就係佢某啲時間食入嚟咧係可以見到個頂咧有條孔雀尾咁樣嘅，佢講緊。咁同埋呢一張咧真係喺 postcard 嗰度咁樣抄喎，我哋咁咧挨晒埋個牆邊度，有個透視直去，跟住咧對角構圖係咁。但係你睇到雖然話手機啦，但係睇到個層次其實非常唔錯喎。咁有層次放大俾你睇下嗱，係真係唔錯。你睇到嗱係可以好 details 喎嗱。OK，咁嗱呢啲都係啦，我啲繼續嗱呢啲。構圖都係啦，層次一路有個透視感入去啦。嗱呢張咧就要講下啦，好長。點影咧？手機入邊有個 app。乜嘢 apps？
360度。傻豬嚟㗎，唔使360度。佢有個 function，咁就係全景。嗱，全景咧好多時咧啲朋友都係橫掃嘅啫。咁但係當你好似我咁夠腰力，OK 就可以直影啦。好腰好身。冇錯，係啦，OK。嗱，呢張相點解我真係好腰力咧？真係嘅，我係跪咗喺度，跟住一路影一路咬到天花後晒，先至會見到咁多嘢。有冇人扶住你？但係冇咯，大家知啦，OK。咁所以咧，即係全景模式咧，其實亦都可以咁樣用嘅，即係唔係淨係橫直都可以好好玩嘅。嗱咁你睇到啦，實質正常影就咁樣啦，但係好宏偉，亦都係啦。伊朗好多地方咧係唔俾帶相機，手機咧殺晒。呢度帶你環遊世界啦，呢度有摩洛哥，呢個咧又係即係 Magic Hour 啦，夜景啦。重點咧，除咗嗰座 building 咧，就係地下啲 pattern。你睇到個層次得啱啱分鐘，尖端向到正，對到眼水都飆埋㗎。有冇咁誇？你試下去啊！唔俾你睇啊，睇第二張啊！頭先我哋已經好熱嘅地方，跟住我哋啲好凍嘅地方啦。去邊度咧？去挪威。呢啲都係打卡位嚟嘅，等日出5點幾度。OK 啦。嗱都係啦，嗱水影啦，嗱呢啲咧，其實而家呢一陣我都有啲相咧係關於倒影嘅，就係而家落雨啦，呢排成日久不久落雨又好，太陽落雨啦，彩虹又有啦。咁但係其實個水sorry 個地面咧濕咗之後咧，嘅效果可以好靚。咁呢啲咧就係我用呢一張相可以令到希望 inspire 你諗另外一樣嘢咯。即係有時啲嘢咧攝影咧唔理你乜嘢器材都好咯，着重於思維，你喺度諗件事就唔同嘅咯。好啦，呢張有咩唔同啊？呢張冇咩特別。冇錯，真係冇乜特別。好普通啫。呢張咧其實就係主持同我拉佢出嚟講下笑啫。OK，咁嗱呢張咧就係點咧？就係啱我哋嘅沙灘啦。呢個我哋冇人工化嘅，係真係見到咧嗰啲海草咧，俾啲浪咧吹成咁樣，即係唔係吹成咁，即係冚成咁樣啦。啲浪喺一路去咯。咁啱朝頭早個太陽升起冇幾耐，有個 side 啲層次感會好出。有時你讀過啦 side 啊嘛 side 突顯啲乜嘢啊？我可唔可以唔答？OK， 層次 side 係層次多啲。咁有時我哋會即係未必一定正光影嘅，我哋會側光影埋去，效果又唔同。好，呢張緊要啦。你講個人定係景先？兩樣都係冇錯啦。我覺得個景靚啲。OK， 咁呢個事實係原因係咩咧？就係喺挪威啦，啱我就見到呢個即係天文現象啦，日暈，第一時間梗係走埋打卡啦。咁我就即刻走埋叫人幫我影翻張。咁我自己咧就喺個日暈嘅中間。即係呢啲咧就係留心觀察咯。有時日暈咧未必係下下即刻見到喎，係你真係細心睇，你就會原來有個圈嘅喎，咁喺個太陽中間，咁側邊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留意下周圍嘅嘢。學到嘢。學到嘢係嘛 ？OK， 呢張嗱呢張有啲咩構圖啊？透視。透視，仲有咧？Leading eyes。哦，係。係啦，即係引入線咯。呢張其實喺個屋頂上邊，即係影落去嘅。咁就利用屋頂啲 pattern 啦，啲層嗰啲乜透視嘅直線咧，引入去中間咁。呢個係一個意大利一個山城嚟嘅。咁即係我都係咁講啦，只要你肯留心揾位，好多地方都可以係靚。呢個使唔使腰力？呢個唔使，呢個咧就又係啦 ，Magic Hour 啦。咁喺個河邊嗰度啦。咁其實佢應該係側邊係啲鹽田嚟嘅。咁但係嗰個時候就冇乜鹽，但係就嗰個 magic 就好靚。咁我哋就去到嗰度啦。等咗都個幾鐘，有時影相係要咁㗎。咁就影咗呢張相。但係重點咧，我覺得咧係而家嘅手機咧，你睇到咧，即係可以基本上係佢自動幫你調和咗好多嘢，令到咧基本上你就咁直出張相咧，都等於即係我哋成日叫做味精會有啲嘅。咁有時我哋刻意要減少，唔好令到張相太過誇張。OK， 嗱呢張啦，呢張就我上次啦，即係好懷念啦，我上次飛緊嗰時啦，咁冇啦，咁影嘅一張相啦，啱個太陽喺個機尾
OK，咁都係用手機影。咁係咯，影咗呢張咁，跟住就去玩啦。咁但係而家就有排未喺度玩。咁多張都係得外國，有冇啲香港㗎？梗係有啦，咁唔止外國嘅，香港我都有影嘅。嗱，威真靚。冇錯，梗係老婆影噶嘛。OK，嗱咁呢個係咩得唔得㗎？ ？OK，嗱呢張係咩咧？呢張係獅子山，係我早排影嘅。呢張相如果喺我嚟講咧，我覺得係爭咁啲嘢，爭咁啲雲。有時影相、影夜景啊、影咩都好咯，個天唔好清晒，要有啲雲、有啲層次咧，出嚟嘅效果會好。咁呢個咧好多朋友上獅子山咧，其實係會上到最頂影翻落嚟嘅夜景咯。但係我自己咧，我偏偏咧，我中意去到接近頂個位，因為我覺得有呢個獅子頭先至代表到香港人精神，即係呢個好靚嘅，香港人係啦冇錯，所以我就專登影呢張相。嗱呢個啦就係水影啦，呢個就喺好出名㗎啦，西環天空之鏡。係啊，咁又係落完雨啦，即係我哋落雨最中意出街玩啦，係咪先？其實係落雨就唔好怕，哎呀又揼濕啊又食唔使驚嘅。你睇到就係落完雨先至會有呢啲效果，先至會有啲咁嘅氣氛影到。咁呢啲咧就係啦，影相咧唔好淨係企定定望影，擔高頭啊，望下地下，又低啲啊，揾唔同嘅角度，一樣影到好嘢。好啦，嗱，而家相機咧，除咗即係 function 勁啦，即係 wide angle 啦，長焦距咯，長焦距都唔差。你睇到嗱，長焦距咧，我哋叫有個壓縮感，即係呢啲係基本嘅嘢嚟。你睇到咧，啲樓個層次咧一層層咁去咧，係好靚㗎。呢度嗱又係香港景啦。好啦，呢個就我覺得呢張相爭少少，爭啲乜嘢啦？阿 Sir，你覺得？爭咁啲光。冇錯，冇辦法。我哋控制唔到。當時個太陽食正 ICC 啦，又半邊反咗金黃色，但係冇辦法。架船又去到個位，但係就照唔到光。咁但係都要影咗佢，因為呢一個 moment 我覺得都幾靚，即一個對應一個新一個舊。嗱呢個咧就係收光。係就係有啲好厚雲啦，突然間咧一個太陽中間穿過啲雲，咁呢啲咧即係又係你隨時帶住部手機啦，就真係可以即刻影到啊！呢一張我記得我當時擺 Facebook 400幾個 like 嘅。係幾張嚟啊？OK 嘅，你哋壓例咁啊！你見到啦，啲耶穌光係咪好勁啊？可以再勁啲。可以再勁啲，好再勁啲嗰啲就叫假，你明唔明啊？OK，係啦，我哋假不了。係啦，我哋有時咧真嘅咧就係點咧？有時我哋就會做少少後期，做少少層次，令到張相更加突出啲，但係就唔好過分，係啊。嗱，香港景啊，係啊，呢啲就係香港嘅即係 signature icon 嗱，都係。好啦，香港景啊，呢度邊度？呢個我唔知。你香港住係嘛？我匿咗喺屋企好耐。OK，好啊！呢度咧就係西九戲曲中心，只不過可能角度唔同啦，就係我喺個正門嗰度低炒上去，咁其實都係啦。發掘每一個地方嘅唔同角度，嘗試下用係咯唔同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咧，出嚟嘅效果唔同。嗱，而家咧就好 wide shot 嘅，再 wide 啲喺入邊影嘅。好啦，跟住入到入邊，出邊淨係影佢部分嘅外牆嘅層次，你睇到係可以好靚㗎。即係都係講緊觀察咯。你見咁多相咧，其實我哋一路都係講緊用手機，其實都可以做到好多嘢。咁當然啦，我哋都要有少少後製。一陣我哋可以再講啦，香港嘅特色咯。OK 嗱，呢個咧其實都係日雲嚟㗎。啱其實你細心睇啦，喺個太陽外圍咧係有個圈嘅。其實嗰時就啱去到即係水尾㗎啦。其實水尾㗎啦。咁我專登構圖咧，就係將個太陽擺喺個摩天輪其中一個罅隙位度，喺嗰度透光出嚟，令到佢有個即係爆出嚟嘅效果。即係呢啲都係當時見到，加埋個日雲啊，睇到個效果。
雲啦，嗱而家呢排香港嘅雲都好靚嘅，其實係只要你細心睇就可以揾到好靚嘅嘢。當然有彩虹啦，咁呢啲又係啦。嗱手機咧，其實依家咧都可以影高速攝影嘅。你睇到啲水啦、水花啦，撞到起晒啦，其實完全冇問題嘅，所以絕對可以玩到好多嘢。嗱，另外一張啦。早排就個個影彩虹啦，我呢個喺公司影出去咧就調轉位，彩虹喺我後邊，咁所以咧就我影唔到彩虹，我只可以影到黃昏日落同埋啲雲咯，咁但係亦都係唔錯嘅。好啦，又一張咯喎，呢一張咧就原本咧我諗住去 IFC 咧影嘅日出係另外一邊嘅，但係當然好厚雲。嗱你睇下側邊嗰度咧右上角咧都好多雲。咁啊日出就影唔成啦，咁但係就調翻轉頭，望到 IFC 嘅層次啦，佢嘅結構啦，佢嘅反射啦，咁我就跟住就影咗呢張相，係啦。好，咁我哋睇咗咁多張，都係得靚唔靚先？你影嘅點會唔靚啊 ？OK，係多謝你啊！我哋睇咗咁多張景啦，有冇啲人㗎？梗係有啦，人咧，咁不如咁講啊！我哋就開始學下，唔好學下講下點影人啦，好唔好？好啊。好啊，影人咁最主要係乜嘢啊？只影人最緊要個人靚。個人靚冇錯啦，咁我哋由自拍開始好冇？得唔得㗎？梗得啦，好啦，嗱我哋自拍啊，一陣麻煩你揸機，係啦，好。嗱咁咧，記住自拍咧就千祈唔好做揸機嗰個。嗱，你睇到 Isaac 個樣咧。發覺好似領你嘢喎。冇嘢，冇啲咁嘅事。嗱，你睇到望住係啦。你睇到咧自拍嗰個咧，揸機嗰個你睇到咧，佢塊面咧係比較宏偉嘅。咁我哋呢啲咧一定係 baby fat OK，一定係匿喺中間係啦。咁咧仲有咧嗱，你試下低少少影睇下點。嗱，呢係千祈唔好，你會俾人追殺嘅。一低影你睇下佢，嗱你埋多少少啦，仲靚，即時又宏偉啲。記住隻手有幾長推到幾長。我哋示範俾觀眾睇啊嘛，係啦，跟住高少少角度，高多啲添，再高多，係啦，咁咧嗱，將個鏡頭挑起少少，係啦，嗱，咁跟住咧，重點係咩咧？重點係我啊嘛，嗱，咁我喺個中間度咧，嗱，你睇到啦，我好 slim 嘅，咁啊，Isaac 哥哥咧係就比較宏偉，冇錯，咁咧跟住嗱，仲要加埋望咯喎，側少少咯，係啦，跟住望鏡，好，我哋嚟啦 ，OK，嗱。就影咗張啦，咁我哋睇下嗰張相好嘛？實好㗎。實好啦。你自己有咁細面。OK，嗱唔錯，你睇到個對比啦，所以即係啦，千祈就唔好揸機嗰個啦，盡量啦，當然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啦，你睇唔睇我哋個肩通嗰個距離好大？見到啊。你明顯就係成個古天樂咁啊！咁都好多人咁話我嘅。你就要曬多啲太陽，唔好喺咁多屋企。嗱，咁我哋試下開始講下啦。我啲相其實係咪一出嚟會即係頭先咁叫做咁多色彩啊、構圖咁靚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經過後期製作㗎。咁點咧？我哋會用手機 Apps 去執相。咁嗱，手機 Apps 咧，我自己咧就會用一個嗱，就係呢一個 Snapseed 係啦。咁 Snapseed 咧其實幾方便㗎，因為咧免費啦，同埋佢做到嘅嘢咧其實都幾多嘅。咁一陣我哋試下啦。咁但係重點咧嗱，記住啦，佢就唔係啲乜嘢瘦嗰啲咧，唔會搞到個人咧即係變化好誇張好大嘅。蛇精男。冇錯啦。嗱，咁我哋分享好啦，咁我哋 Snapseed 啦。好啦，一開咗呢張相啦，我哋睇到啦。咁首先咧，我自己會做咧，我就係搞一搞少少光暗。好啦，嗱，而家整體嘅光暗咧，其實嗱男仔嚟講咧就OK 嘅。如果女仔咧，我覺得仲可以光少少，即係我講我個位置。咁咧嗱，我哋整體去做少少先啦，光暗度啲少少，好啦。咁啊睇下之前之後咯喎，before after 少少嘅啫。咁好啦，我哋又做第二樣嘢就係點樣？其實頭先張相咧比較多咗好多位，我哋試下裁一裁佢。好啦，嗱我哋裁一裁佢咯喎，我哋 focus 啲咧喺我哋度，咁相對你個面就更加大啦。OK，咁但係我哋係影人啊嘛，咁我哋梗係要啦，係咪先？
你會唔會嬲我㗎？梗係嬲啦。冇㗎冇㗎，飲茶我嘅。 OK。好啦，嗱咁到我啦，嗱依家咧我比較黑面啊，睇到啦。我講翻我啦，嗱咁我哋咧可以局部做少少嘢，嗱局部，咁咧我就一篤落我塊面度，然後咧我哋用兩隻手指嘅啫，就喺個畫面度拉，係啦撳，你睇到有個 mask 出到嚟，包青天喎。冇錯，紅晒，咁咧就嗱揾翻我自己塊面咁上下位，好啦，輕微啦，所有嘢唔好過分，推廣少少嗱。揾翻個位先，係啦，推廣少少。我想同你差唔多嘅線動。好啦，嗱睇下咯喎，之前、之後、之前、之後，OK 啊？亦得喎。係啊，嗱，我哋再早做咯喎，就喺你塊面度早做啦。又再白啲。唔係，我唔會咁對你嘅。調翻轉頭咧，我想你黑翻少少，黑翻少少，咁同大家嗰個距離近啲，嗱，係咪？咁好啦，咁好多時我哋會令個主體更加突出啲咧，就我哋會做一樣嘢，就係俾少少暗角咯。嗱，又係揾個範圍啦，嗱，揾兩隻手指 ，OK， 推一推佢，嗱，咁下邊咧我哋要降翻少少，嗱，咁我哋睇下個咯 ，before after，嗱，咁重點個焦點咧就會喺翻個人度啦。好唔好啲啊？梗係好啦。OK，嗱咁我哋講完影執人啦，係咪？咁啊頭先咧，我哋有啲相嘅，不如我哋講下我哋點樣執啊？等我 save 埋先。好啦，呢個等我去拉。好，等我，哎呀去咗相機添，即刻收翻嘢睇我幾大即刻。好啦，嗱我哋咧去咗呢張先。呢張啦，嗱我哋頭先出過噶啦，只不過咧呢一張睇到咧個效果係冇咁明顯嘅個氣氛。好啦，咁我哋又去 Snapseed 咯喎。好啦，睇睇張相先。嗱張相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咧？第一件事咧，我覺得暗位係雖然背光啊，暗位我覺得可以多翻少少。咁咧喺呢個 Apps 入邊咧有一個佢叫做氣氛。氣氛咧好多時就係將光位推暗。暗位推光翻少少，嗱我哋睇下咯喎。好呢個，嗱我哋睇下 before after， 之前之後，係啦，嗱我見到嘅。咁我哋 OK 咗先啦，第一 part，跟住再第二 part 點咧？我想佢個 sharpness 勁多少少。嗱，睇唔睇到啲雲啊？同埋個太陽光。去到咁先啦，又 OK 嘅。好啦，咁重點咧亦都有啦。嗱，而家咧左邊嘅樓咧，我覺得咧歪斜得太犀利。好似彎。冇錯，因為始終係 wide angle，咁我就會做個邊形，唔係邊形咁講嗰隻啊，係啦。嗱，我會拉直佢。咁拉直佢之餘咧，小心另外嗰邊都會俾佢拉到歪晒嘅喎。OK，嗱，又睇下咯，之前之後。嗱，咁成件事係已經好直㗎啦，好唔同啦。好，咁嗱，如果你話我想將個氣氛再誇張啲，嗱呢個我就唔 suggest 嘅，不過我即管做俾大家睇下。嗱，好多時咧，好多朋友咧會將個飽和度梗係好鮮豔。好鮮豔，嗱嚟啦，試下咯喎！哇，太誇張係咪啊？太假啦。係啊，太假啦，冇錯。呢啲咧就 over 咗，即係其實每一樣嘢咧唔好太過分咯。嗱，我覺得呢個其實你要加少少咯，其實可以嘅。嗱，咁啲啲咯。咁呢張相咧，我哋睇下啦，嗱睇下之前之後咯喎。咁我只要咧揾隻手指撳一撳，撳住之前之後。嗱，你睇到個層次會出咗好多，但係呢張相咧，你記住，佢始終都係叫做背光相。背光相係唔應該光過個太陽嘅個背光，但係有時咧有啲背光相咧出嚟咧就 turn 得光過後邊個景，咁其實就唔係好正常咯，即係呢個。咁嗱，我哋又 OK 嘅先啦。好啦，咁我又再執多一張俾大家睇，係啦，嗱呢張。呢張咧就係未執嘅，
由 Snapseed 啦。好嗱，第一件事咧，我會推佢層次嗰樣嘢出啲添，sharp 啲。嗱，呢個會重手少少，因為咁樣先會出啲嘅。嗱，之前之後，嗱睇唔睇到嗰啲暗位？嗱，嗰啲雲，係啦，OK。跟住咧，再去咯喎。其實我哋去好多時都係做幾樣嘢嘅啫，氣氛。嗱，暗位等於暗位推光，光位推暗。嗱，你睇到之前之後，但係有時呢啲做完咧，你要平衡㗎。咁咧，我會再將個暗位咧有時推翻實少少。嗱，我哋睇下之前之後咯。之前之後，你睇呢個效果係好唔同。有時咧，你話可能誇張咗少少喎，鮮色咗少少喎。咁甚至乎我哋嘅 saturation 咧，我哋嘅飽和度咧，我哋會減翻啲啲。OK， 好嗱，咁我哋你睇到之前之後啦，即時嘅分別其實可以好大㗎。係啊，咁呢啲都係而家即係手機直情一部手機已經做到晒嘅嘢，你喺度即刻執完，甚至乎你拍完嘢啦，即刻喺度video 啦，即刻剪完你抌出街都得㗎。所以呢一個咧，而家嘅隨身呢個手機咧，其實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好啦，有冇啲咩問題大家可以提出嚟傾下偈？有冇啲咩問題咧？而家咧，因為即係特別係你都頭先都講咗，有啲 scenario 其實用手機做方便啦。係。你有啲地方就唔俾你帶其他大型機器入邊。係。咁如果講到我知道今日個 topic 唔係講視頻，咁但係咧，即係譬如話呢排係興短視頻。短視頻你係冇可能攞託一個大機翻嚟，跟住翻去剪完之後又出街。短視頻反而係興，我而家即刻拍，即刻喺部機度就剪埋佢，然之後就即刻出街。咁據你嘅即係呢個 observation，即係電話變得好快啦，而家叫黑科技啦，係咪？咁其實而家電話所影出嚟嘅無論相又好 video 又好，係咪其實差唔多係都已經，如果可以話喺燈光充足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好正㗎，可唔可以講下？嗱，如果講燈光充足咧，係真係 OK 嘅，係完全係即係我覺得唔會差好遠。但係都係講嗰樣嘢，睇你有冇比較。嗱，我講相先。如果相咧，你唔放到太大，一般我當你80/10咯，就咁擺遠啲啲睇啊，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你話視頻 video 嗰啲咧，其實我有好多YouTube 嘅片咧，我有啲都係用手機拍完剪埋落去，加埋即係喺個 screen 嘅 cap， 咁跟住剪埋一齊。亦都係出街，但效果係 OK 嘅，係即係我諗你頭先嗰個 point 你講得好嘅就係個光線係咪充足？光線充足咧，其實係唔係真係咁大問題？你睇到而家其實有某啲牌子直情係專登請個名導演用部手機拍一段出嚟賣廣告，其實睇你手法啦。同埋點樣利用個燈光，點樣利用部手機嘅佢嘅專長啊，去到表達佢。咁我覺得呢一啲其實如果你有晒思維咧，其實冇問題。即係無論手機或者大機啦。咁當然一講個質素啊，冇得講嘅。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如果你要影相比賽，要放好大張相嘅 ，sorry， 你唔好諗手機。一定要用相機，係呢個冇辦法嘅，係啦。咁另外就係即係喺因為手機而衍生出嚟一啲創作工具，特別係 social media， 你都知啦。係。即係譬如話你想IG， 雖然我都知道而家開始又興翻一陣咧，就係影翻菲林，然之後又再 scan 翻去 post IG。咁但係最低溫嗰陣時 IG 嘅興旺其實都係因為手機好普及，你影相好容易啦，然之後就好容易又喺上邊就加啲 filter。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冇一啲係因為手機嘅出現而產生咗一啲新嘅攝影嘅創造嘅平台又好，或者 service 咧？據你嘅理解？呢個我就唔係好有 idea，但係我純粹咁講咧，即係手機其實我好多年前都有講過，就係攝影咧，其實去到即係再後期啲咧，
係會兩極化嘅，一係就會越嚟越高像素，越嚟越重裝備；另外一邊咧就會越嚟越輕盈。其實我好多年前我都咁講㗎啦，而家正正就係咁咯。而家啲 sensor 一億、1.5億嘅 sensor， 跟住去到低咧，你而家冇晒啲 pocket 嗰啲 camera， 冇晒㗎啦，全部手機代替晒，即係可以去到係兩極化。正正就係呢一樣嘢，因為其實都係講緊科技，係啊，冇辦法嘅，即係5年前嘅手機同而家嘅手機影相，我講啊，關於呢樣嘢已經兩件事，係啊。咁如果影相，即係用手機去做，仲有一啲，即係如果影親個像素，我相信佢已經係非常好㗎啦。咁但係我哋可能都知道喺影相嗰陣時，其實真正令你產生好多 creativity 嘅 possibility 其實係鏡頭啊嘛。而手機咧都仲係，雖然而家新出嘅啲手機有啲係3個鏡頭、4個鏡頭啊，wide 啊、ultra wide 啊、telephoto 啊。咁但係據你嘅觀察咧，喺手機上邊其實仲有啲咩 limitation 咧？即係如果佢嘅有啲甚至話 software filter 其實已經好勁啦。以前你要好叻 Photoshop 先做到嗰個，而家你喺手機又撳粒掣啊。咁喺手機上邊仲有啲咩限制？可能以後科技再先進啲嘅會做到嘅，譬如話鏡頭啊，有冇啲乜嘢咧？嗱，鏡頭係做得事實已經好唔錯喎，但係唯一始終都係嗰樣嘢係個 sensor， 即係無論你而家講到幾大，其實你都係我哋講緊啊1.5億而家大嗰啲 sensor 嗰啲digital back， 講緊每一粒 sensor 入邊嘅 size 我當係咁樣嘅，而家手機嘅咧係咁樣嘅，佢只不過插。其實係數字咯，當然佢 software 啊，佢好多嘢可以即係幫到啦。但係如果你話 limitation 咧，我諗有好多即係你要真係嗰個 right moment 就撳嗰下咧，其實手機我覺得都仲係爭啲。好多時我哋捕捉嗰啲嘢咧 ，sorry， 係咪速度上講緊？速度其實唔係速度，係你對應要影嗰下，即係你係咪 right 觸一下就係嗰下，其實。手機始終係會有啲區別嘅，係點解？即係我頭先講，即係如果你要去比賽，除咗晒大相，其實呢一個都係 point 嚟嘅，因為手機咧有時唔係你撳，當然咧你撳斜啊咁可以好多張，但係如果你真係一下你嗰下 right 最緊要嗰下咧，手機係唔得㗎，係爭啲嘅，因為冇辦法，即係佢。始終就係而家當然啦，有啲已經係手機嗰個手機嘅標榜嘅相機勁嗰個手機嘅用途，但係始終嗰個敏感度，我嘅敏感度，我自己覺得都係相機會贏。係。仲有一個問題啦。好啊。咁如果係大機咧，你喺個創意上邊，你可以係選擇光圈先決啊，或者你想速度上有 processing 嘅，你可以係個 shutter 去處理。咁但係手機似乎，雖然我知道有啲 app 咧都可以俾你去做 manual mode， 但係個 built-in 嗰啲 app 咧就通常都冇，咁啊都係傻瓜全自動。咁喺手機上有邊啲譬如新出嘅 app 或者甚至乎有啲新嘅 hardware 嘅 model， 手機嘅 model 係可以俾你有呢啲咁樣去處理。嗱，其實而家某啲牌子嘅相機啦嚇，其實已經係好強勁呢一樣嘢。有啲嘢直情係我哋如果相機咧要落腳架至做到，咁但係佢已經嗱，譬如我慢快門，我要影到一個人企定喺度，後邊有人過嘅，喺我哋相機嘅世界一定要落腳架啦。但係而家啲手機咧係已經可以 hold 住，係個人企定嗰個人係企定㗎，後邊啲嘢喐晒。我試過去喺出邊影流水啊，直情前邊個前景係一朵花，後邊啲流水咧直情係完全係落 ND 慢快門咁，即係其實而家嘅手機即係呢啲咧係 OK 嘅，即係佢 software 處理，即係呢啲就係頭先講嘅即係黑科技，係啊，但係即係佢有佢嘅長處，有佢嘅短處咯。咁都係咁講，一般如果你攞出去玩，唔想孭到即係一嚿嚿嘅，咁事實上係 OK 嘅，係即係你同屋企人去旅行，你真係攞住部手機，攞個 stabilizer 或者自拍棍。你真係搞掂晒。而且手機真心你真係日日都會袋住。冇錯，孭到真係係啊！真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即係令到人哋會我今次究竟我同屋企去旅行，定我同屋企去影相？係啊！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我成日講啊，如果今次你係同屋企去旅行，你唔好搞咁多嘢，因為你要 enjoy 你同屋企嗰個共處嘅時刻，同你屋家人啊。
係啊，你影個相你唔需要張山洪大作，你咪去比賽。你諗真係自拍借攞支棍影完，大家好開心。係就係咁簡單，我覺得要分啦呢樣嘢。所以我可以估計你頭先講咗，通常影相去到最後走兩個極端，你應該係走輕型嗰個極端嘅，係咪？嗱，如果平時出去玩咧，我真係輕型嘅。但係如果我真係要做裝，我今次一定要影相，我知要我要影靚嘢咧，我就會孭數碼背出去嘅。係啊，係。多謝 Felix 先。冇客氣。其他問題啊？OK，咁 OK，thank you。唔該晒。